法律面前窮人含偷情啫，使唔使死啊？中意同種花一樣，都係要自己開心。今日我哋 review 一下我哋出咗嘅嘢，究竟邊條係最紅嘅？有啲乜嘢意見俾到我？第一條，做愛係婚姻責任。死啦！我有講過啲咁嘅嘢。有啊，你呢條30幾萬 view 嘅，我哋就讀下啲 comment 喎。行過房，但係冇結婚嘅話，又叫啲咩呢？行過房，但係冇結婚嘅嗰啲，咪叫關係咯。老婆滿足唔到自己咁算點啊？老婆娶翻嚟唔係嚟滿足你㗎，咁你有冇滿足你老婆啊？點樣先叫滿足到？你哋兩個問翻對方啦，你哋要啲乜嘢？你究竟你知唔知道自己點樣先滿足啊？好多人都苛索過度㗎噃，中意做同種花一樣，都係要自己開心。婚姻無效之後分開咗，係咪都叫未婚呢？如果因為婚姻無效之後再婚嘅話，你都係算係未婚。你個婚姻證書嗰度都係寫 bachelor 或者 spinster。知唔知咩叫做 bachelor？ 咩叫 spinster？Bachelor eligible bachelor 單身王老五，好似講到好高貴咁樣樣。Spinster 直情係處女喎。即係法律文件係真係會寫呢個字上去嘅。係啊，你如果係女士未結過婚，喺個婚姻證書裏邊，你係要宣示你係 spinster， 即係話你之前未結過婚㗎。又係有英文問題咯喎。佢話小編打錯字。佢話係 void marriage 同埋 voided marriage。咩係 void marriage 同埋咩係 voidable marriage？Void marriage 咧係予以無效嘅婚姻 ，voidable marriage 咧係可予無效嘅婚姻。兩個好大分別，點解咧？如果係婚姻無效嘅話咧，係由一開始就當你冇結過婚。Voidable marriage 咧就係咧第二時因為一啲原因令到個法庭判個婚姻無效，咁但係唔係代表你完全冇結過婚，只不過係話之後令到佢婚姻無效啫。最有趣嗰個例子咧就係有啲人推住個老人家入教堂，個老人家知唔知自己做啲乜嘢？未必知㗎，但係咧呢一種婚姻咧係可予無效 ，voidable marriage。最重要嗰樣嘢就係法庭一定要睇個情況係咪真係個老人家冇行為能力啦，先至會判無效。好啦，問題就喺度啦。如果個老人家自己都冇行為能力，佢點樣去法庭申請將段婚姻判予無效呢？佢同另一個人結婚，好明顯係嗰個人推佢入去㗎啦。呢個人又會唔會去法庭度話個婚姻無效呢？而最近終審法院亦都有一個類似嘅案例，就係話冇行為能力人士所締結嘅婚姻只係可予無效，而唔係處於無效。所以結咗婚之後，佢之前所做嘅遺囑，除非另有定名，否則都係無效嘅。第二條 view 偷情的禮儀下，偷情咩禮儀啊 ？Sorry， 我講過啲乜嘢啊？偷完情之後咧，就麻煩噴翻自己嗰隻香水，就唔好冇一身澳門味咁翻屋企。咁點知就有人問你點解你對呢一個嘅嗰啲爆房酒店用咩沐浴露咧咁認識？點解我對爆房酒店嘅沐浴露咁有認識？我吹嘅啫，我真係唔識嘅。葉律師有冇用過澳寶啊？我有冇用過澳寶沐浴露？冇。澳寶可唔可以支持下？俾2支我洗洗。有觀眾話佢識一個出開軌嘅人，同你一樣樣喎。我呢啲高富帥律師，有人埋身係應該㗎，呢啲係常識。有人就話咧，你專登開視頻教人點偷情，唔好教壞人啦。我都想教得壞人啊！我咁有影響力，所以都有人撐你㗎，話佢講咗出嚟，咪唔使用咯，全世界都知啦。道高一尺，魔高一丈，我點講得晒？跟住有觀眾話：咁不如偷完情出去俾車撞，俾啲血腥咪 cover 晒咯。係講到咁悲，偷情啫，使唔使死啊？唔係，總之我哋咧就發現呢啲讀者咧都幾得意嘅，就有2款嘅。一款咧就話你好內行啊，唔知點解知道澳寶呢單嘢。咁另外一班咧就話你呢啲咁樣嘅誨淫誨盜，就喺度教人偷食。到最後咧，只可以講2樣嘢。一，
我冇教人偷食，二我自己冇偷食。講完啦，有好多人問我法律面前窮人冚呢句話係咪真嘅？我嘅答案，你叫我點答你啊？香港嘅法律服務事實上係昂貴嘅，呢一個其實我哋大家都知。但係點解咁昂貴？咁都係因為營商環境嘅困難。其實我哋揾同事翻嚟去幫你去處理問題，我哋啲同事都要食飯。始終呢一個行業唔係一個我哋講緊話簡單嘅行業，係需要用好多時間同心力去做嘅。所以我哋收費其實係合理嘅。但係呢啲合理嘅收費，在好多人嚟講都覺得好似好昂貴。我明白嘅，唔係個個都有機會負擔到最好嘅法律服務。所以其實我哋呢個頻道其中一個目的就係想教大家盡量避免牽涉到呢啲法律問題。遇到法律問題嘅時候可以點處理？唔好下下都話要打官司。打官司係真係昂貴而且好費心力嘅。我哋幫你去做，幫得到就幫，但係同時間你所付出都唔少嘅。所以做啲咩之前諗清諗楚，問下律師，睇下有啲咩利弊。有觀眾就話喎，靠法律咧去收翻啲錢咧就等於戇鳩，打官司咧係為咗煩死對方，令到對方咧損失比爭你錢更大嘅報復，例如日日上庭啦，搞呢搞路啦，搞死對方啦。所以一係咧你就申請法援，一係就你有家族企業律師咧做咧就最划算啦。如果一單官司拖3、5、7年，係會令到個人麻木習慣，但係係咪好勞累呢？其實我哋其中一個功能咧，就係幫我哋嘅客戶咧去調節佢自己嘅心態，令到呢單官司可以俾佢嘅心理壓力減到最低。點樣去處理呢一個壓力？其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方法。如果單官司令到你身心俱疲，係咪有錢可以補償得到嘅呢？行超級市場咧緊要過上床，咁如果俾人捉到咧，老公或者老婆陪人行超級市場咧，咁係咪可以告離婚啊？呢樣嘢其實好多人都問我㗎，我捉到我老公同人行超級市場，係咪真係要離婚呢？喂，好難講啊！我好想睇下究竟你係咪想同佢離婚先？你同佢離婚得到啲乜嘢先？如果你同佢離婚得到嘅係你讓個位俾個小三去坐正嘅時候，你自己諗清楚啦，係咪好偉大先？自己你係咪真係想咁樣先？成個老公送咗俾人，你自己話啦。喺呢1萬人嘅過程裏面，你有冇啲乜嘢感想想同所有 followers 講？真係又要好多謝大家肯 follow 我哋呢個 channel。在我嚟講，都係一個成長嘅過程。我希望我自己少少嘅意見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喺日常生活上面處理到一啲比較有爭議性嘅話題。其實我哋做呢個 channel 嘅宗旨，一都係想大家知多少少有關於家破人亡，即係話離婚啦，又或者係呢個遺產啦，有啲乜嘢係需要處理嘅，幫助大家去經歷一個艱難嘅時間。咁第二就係我哋都想大家諗清楚，究竟係咪真係要打官司？如果可以解決得到嘅，有冇其他辦法唔需要真係就去打官司？打官司勞民傷財㗎，到最後未必有人贏嘅。乜嘢係贏呢？好難講，所以諗清楚先。到最後，如果你真係要打官司，你可以問一問你律師，究竟要用幾多時間，要用幾多錢？到最後贏盡攞到啲乜嘢，輸盡又係點樣樣？最好嘅結果係點樣樣？衡量翻究竟付出同埋收穫係咪成正比？你到最後自己有一個判斷，究竟應唔應該打呢場官司？家破人亡事務所 Screw Up Gracefully。睇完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同埋撳埋 YouTube 個鐘仔啦。如果有任何問題想問 Alfred 葉律師嘅話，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 葉律師睇過啲問題，可能就會喺呢一度免費答你噶啦。如果需要葉律師嘅專業服務嘅話，就 send 個 message 去我哋 IG， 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